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數碼十字軍嘅頻道。咁今日咧呢條片咧就比較上有少少特別啦。今次我哋講嘅呢支槍咧係仲未推出嘅。咁咧呢一支咧就係 GHK 聯同 Umarex 出嘅 Glock 17 Gen 3。咁其實 Glock 咧就好多廠咧都有做過噶啦。咁但係 GHK 咧如果有玩開佢哋啲長槍 GBB 咧，都知道咧佢哋係高質素嘅。咁所以作為面世嘅第一支手槍，又點可以唔做靚佢呢？咁首先咧，佢哋最特別嘅咧就係有條鋼 slide。咁我哋由個上身開始講起先啦。咁鋼 slide 咧，如果你係玩馬記系統嘅話咧，有好多玩家都覺得好立啊，又或者係好拖泥帶水啊。咁所以今次咧，佢哋咧就做咗一個全新嘅飛機系統。咁咧個飛機咧個尺寸咧就應該係 SMG 咁嘅 size 啦。咁但係咧，佢咧就將佢個比例縮細咗少少，然之後咧就將佢放咗落去一支 Glock 17入邊。咁所以佢氣流量咁大咧，差唔多去到 Slide Lock 嗰一槍啊，都係好精神。咁個 Hop Up 座咧就亦都有改到啦，就唔似馬記原裝傳統啲較齒輪嗰隻啦，佢就係個 Hop Up 座個頂咧，佢有個扭嘅旋紋啦，咁就可以再調校 Hop Up。咁 Hop Up 膠就用翻馬記嗰啲。咁到個下身咧，佢哋咧亦都用咗一個非常之似真槍嘅製造方法。基本上佢哋 Glock 咧嗰條 rail 咧，即係攝條 slide 入邊呢條軌咧，如果係馬記啊、WE 啊嗰啲咧，就係成組嘢咁樣雙螺絲落去啦。但係佢就唔係，佢基本上咧，佢係將嗰一個嘅 rail 咧就嵌咗入去嗰個膠 frame 嗰度啦。之後咧就再倒模，就即係將成個 rail 嘅零件咧就係合埋咗落去個中身嗰個膠 frame 嗰度。另外一個賣點咧就係佢全新嘅出氣嘅撞針系統。跟以往馬記啊、WE 啊，甚至乎係 Umarex 佢哋自己獨家出嗰隻 Glock 咧，都有一個擊取嘅方法嚟到去打個 Wound Knocker 再打啲氣出嚟啦。咁但係今次咧，佢哋咧就用一個撞針嘅設計，即係話個 Wound Knocker 咧係直接接駁咗落去個 trigger 嗰度啦。咁面上咧就唔使再經過個 hammer 又再打啲氣出嚟。咁個 trigger 咧就都似翻真槍嘅，有差唔多5磅6磅左右啦。真槍都係呢一啲咁嘅磅數。咁最後咧就係講隻彈夾啦。彈夾方面咧，佢哋咧亦都係一個全新嘅夾殼設計啦。今次嘅呢隻夾殼咧，佢前面入彈嗰個口咧係封埋咗嘅，因為要似翻真槍啦。咁而個夾底咧，亦都係要掹開先至可以入到氣嘅。咁咧，因為始終咧呢一支鋼嘅 Glock 17 Gen 3咧，都係一個未推出嘅型號啦。咁所以咧，而家手上咧冇實物咧，都冇得同大家透露咁多嘅細節啦。如果佢哋推出咗買咗翻嚟咧，咁啊先至可以做一個詳細嘅 breakdown，就再去到每一 part 去到研究。咁咧就而家就講下大家就應該係最期待嘅嘢啦。咁究竟幾時出同埋零售價大概會係幾多錢呢？咁出嘅日期咧，其實 GHK 咧就揾呢一支槍咧，就係佢哋2020年嘅 lineup 嘅其中一個型號啦。咁就保守估計咧，應該大概係10月尾至到11月頭咧，就應該會出嘅。咁至於咧，佢哋售賣嘅建議零售價係幾多咧？由於佢係有一個鋼 slide 啦，同埋佢係一個全新嘅系統，再加上有一隻重新設計過嘅彈夾啦，咁所以咧應該一槍一夾咧就都起碼3000銀以上噶啦。咁你問我抵唔抵咧？如果新手嘅話咧，就梗係唔抵啦。新手嘅話，可能玩翻啲馬記啊，甚至乎係去到最極限，可能 Umarex 啊，即係 VFC 嗰隻啦，就已經夠啦。咁但係咧，如果係一啲收藏家，又或者係好迷 Glock 嘅槍友咧，我就覺得咧係抵買嘅。因為點解咧？你諗下啦，首先佢有條鋼 slide啦，仲有一個全新嘅系統你可以去到試。咁咧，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可能改件唔係太多喎。但係我就覺得咧，呢一個佢哋新研究嘅型號咧係值得一試嘅。好，咁咧今日咧呢一個嘅新槍預告懶人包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
有槍街嘅鋪，又或者係我可以買到呢一支槍呢，咁我就梗係第一時間呢就買翻嚟，就同大家做一個好細緻嘅 breakdown， 再去到研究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呢，就睇下佢幾時出，又或者係廠方佢哋嘅決定咁先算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喺下面留言。咁而家呢，我哋呢個 channel 呢已經有呢一個嘅 community post 啦。咁即係話呢，我可以喺 YouTube 嗰度呢就 po 下啲相啊， po 下啲投票嘅 post 啊之類。咁呢，如果大家想繼續留意嘅話呢，就記得去到睇下呢一個嘅 community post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